Hello， 香港、澳門嘅朋友，大家好！呢度係今日不設防灣區好房，我係一鳴。今日同大家一齊分解下我哋上集業主委託我哋幫佢出售中海宏宇天下127平方嘅業主攞翻嚟嘅時候，成個成本係600幾萬嘅，咁而家400幾萬，究竟係出唔出到呢？咁同大家一齊分享呢係呢套單位所在嘅位置啦，包括佢嘅配套啦，成個單位嘅一個戶型啦。小區嘅配置啦，睇下究竟值唔值得400幾萬去入手呢套單位。咁目前我所在嘅位置呢，就係我哋石硤尾嘅 CBD 啦，一個金融中心，可以睇到成個橫琴嘅金融島喺度。OK， 再睇翻我哋右手邊嘅就係我哋嘅澳門啦，可以睇到西灣橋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觀光塔，包括我哋嘅葡京嘅。喺我身後嘅呢，就係我哋會展中心啦，每年亦都非常之多嘅會議喺呢度集中開啓嘅。所以佢呢邊咧有我哋嘅瑞吉酒店同埋喜來登酒店，每晚亦都係3000加1蚊可以煮嘅。OK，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中海宏宇天下嘅一個中心位置啦，可以睇到我哋身後就係會展中心啦。咁中海宏宇天下咧，佢係分5個區去分發式去管理嘅。喺我哋最前邊嘅咧就係我哋嘅 A 區，咁右手邊嘅咧就係 B 區啦。咁呢一等咧，呢個區咧就係 C 區，呢邊就係 D 區。咁我哋呢邊嘅咧就係 E 區，即係 A、B、C、D、E 分為5區嘅。咁我哋今日嚟睇嘅咧就係我哋 C 區嘅。C 區係由我哋嘅洋樓啦，同埋我哋嘅高層住宅去組成嘅，亦都係屬於中產級上車嘅一個盤啦。咁就佢嘅花園配置同埋我哋嘅戶型咯。呢個咧就係 C 區嘅一個入戶大門啦，係咯。咁我哋右手邊咧就係停車庫嘅一個入口。係負1樓嘅，咁我哋而家就上到2樓，我哋嘅一個花園啦。成個區咧，佢係有管家統一去管理嘅，有私家嘅個 lift 啦，係咯。咁而家我哋就上到我哋花園，花園係喺2樓嘅。你入到嚟咧，你會感覺到呢個盤咧係非常之高端大氣。嗱，可以睇到我哋全部採用嘅係人面識別嘅一個管理。入到花園咧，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人面識別嘅一個業主入戶啦。呢個就係小區啦。成個小區嘅綠化啦、連廊式啦，係做到非常之乾淨、企理、舒適嘅。可以睇到小區嘅環境，相信住喺呢度嘅業主都係感覺到呢種好舒適嘅感覺啦。不過睇到呢啲樹木全部都係用心去打造嘅，小區亦都非常之乾淨。呢個花園係唔係你心目中中意嘅嗰種感覺呢？業主咧入手嘅時候就600幾萬，成個成本啊，加埋佢嘅樓價啦、稅費啦。同埋個息口啦，就去到600幾萬嘅。咁而家400零萬去出售，你覺得值唔值呢個價呢？無論佢嘅呢個中海嘅一個品質啦、物業管理啦、成個小區嘅一個配置啦、舒適感啦，同埋佢嘅戶型嘅一個實用率啦，賣唔賣到呢個價錢？有冇朋友會中意？嗱，啱先就同大家去咗嗰條127平方嘅一個戶型嘅嗰條片啦。咁睇完之後咧，大家覺得呢個戶型點樣咧？呢個景觀樓層點樣咧？值唔值得400幾萬去入手咧？咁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佈局啦，包括呢個小區所在嘅位置以及周邊嘅配套啦，你覺得佢值唔值400幾萬？咁當其時業主咧就加埋稅費啦、樓價啦同埋息口係600，成去到600萬去入手嘅。咁而家自劈200萬，你覺得啱唔啱使？呢個價錢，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 call 我過嚟睇樓。咁呢個業主咧都係非常之誠心想去出售嘅，壓力非常之大。而家每個月咧供緊係皮幾嘢嘅。當然而家息口都降咗落嚟啦，但係因為而家嘅成個經濟環境咧壓力都非常之大。如果你都中意嘅話，咁咪大家可以傾傾咯。嗱，今日咧就同大家分解到呢度啦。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頻道咧，可以點點關注。呢度係今日不設防灣區好房，分享真實房源、真實價錢，
真實戶型、真實地址俾到大家。我係一鳴。